多商家咧都準備迎戰龐大嘅深圳市場啊！香港人咧就出名咧就反應快、話頭醒尾噶嘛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食一間咧，我就好多年前已經開始食嘅一間火鍋店。咁咧佢哋咧就推出咗一個380蚊嘅套餐，但係食落嘅質素唔知 O 唔 OK 啊？哇，好大隻！哇，彈咗一身都係啲，就係呢啲點賣啊？呢啲哦，咁就你個套餐就180。哦，好，咁整個啦，試下啦。好，哇，你哋係咁樣去開住嚟俾人睇㗎？好生猛啊！哇，你睇下，蝦刺身先啦，係啊，佢啲肉咧係晶瑩剔透嘅。羹啊，鮮甜啊，新鮮咧真係冇得頂，索下咁樣啊，正醬蜜糖啦，大佬幾亮，索聲咁樣，好大，東星斑，透明㗎，幾靚，好有咬口，你咧真係好靚嘅，唔會有嗰啲咧腥味，刺身拼盤，三文魚腩啊！好厚切啊，個口感好正。香港嘅商家咧真係好犀利，設計定一啲套餐咧，專門就去痛擊一下呢啲深圳嘅商家喎。你做幾多錢？我差唔多都係帶俾嘅嘢質素咧，都係要好嘅。海鮮組合，好實淨㗎，呢啲酸大醬就係好爽口啦。招牌牛肉，佢個口度咧啱啱好，嗰個牛味咧好重嘅，谷字嘅安格斯牛。我包喎，攞，例如話380蚊，有靚牛啊、海鮮啊、刺身拼盤啊，要同你深圳可以對個價錢喎係嘛？我要提高競爭力，深圳嘅價錢，香港嘅品質，對所有嘢都好有要求。係啊，話你哋晏晝咧蒸嗰啲點心啊，嗰啲全部都係現做嘅喎。冇錯，我哋即叫即蒸嘅，6點鐘翻嚟開工。6點鐘翻嚟開工。所有嘢新鮮嘅嘢，豬肉都新鮮啦，全部都新鮮嘅，所以啲嘢會很靚。嗱，Billy既然要基金嚟咧，啲牛好靚，我介紹啲仲靚啲嘅牛俾你。係，攞嚟俾你睇下。有錢都未必買得到個派，好有牛味，好有油花都好靚嘅。包你食完之後都難忘嘅，真係。係咪其他人都係加一嚿水㗎？冇，粉粉地咁樣㗎。哇，真係不得了！有牛味之餘咧，油味擠出嚟嘛，都可以食第二隻。係你食到停唔到口嘅。你睇下好巨型喎，呢一粒水餃。我頭先聽佢講話，淨係平常啊，一粒呢個水餃啊都要賣18蚊啊！真係好爽喎！唔怪之佢哋咁自信咁話，哇！你食過呢一度嘅水餃咧，真係翻唔到轉頭。最終消費價格2306。我覺得咧，香港嘅商人咧，直情咧就係變咗個陣啊，嚟迎戰深圳嘅商家們啊！深圳同香港商家咧角力戰啊！咁得益嘅係邊個啊？得益嘅係我同你啦！呢個咧就係其實睇得出咧，就係有競爭先有進步。咁下次你嚟到香港，又會唔會想試下呢啲高質嘅火鍋咧？下一集更精彩。